各位同學、各位導師，我哋咧有一個新嘅頻道，叫做咧 DY 垂死掙扎關注組。今日第一集，咁我哋有個 slogan 嘅，要鬧就趁早啦。咁其實咧近日咧都好多鬧我哋啦，或者係早兩日啦，我都啱我哋啲舊同事啦，阿柴啦、盧善儀啦，同埋 Iris 啦。佢又去咗呢個一線搜查，即係嗰個有線嗰度咧，咁當然投訴我哋啦。咁其實我唔係要回應乜嘢，佢哋講嘅都係事實嚟嘅。重點係咁嘅，我係想同大家講咧，嚟緊咧我哋公司咧開翻㗎啦。我歡迎大家4月1號做翻學校，呢個係新場嚟嘅，太子係我哋自己嘅場地㗎啦。荔枝角都係準備裝修緊嘅啦。咁我哋荔枝角咧就喺呢個5月10號開幕。咁啊，其實主要係想邀請大家過嚟一齊開幕，咁啊睇我哋新場地有做啲咩嘢啊。咁我哋有啲叫做電流瑜伽咧，係我新創嘅嘢嚟嘅。咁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主要係講啲咩咧？咁啊，你就話：喂，你係咪唔認數啊？做咗無良僱主啊，最興就係咩咧？咁啊有兩位即係我都呢度導師咧，咁啊佢都成日鬧我㗎啦。咁啊阿 Macy 同埋 Gary 啦鬧我哋龜叔，咁我都覺得幾正嘅呢個。因為我所以睇話呢個字咧，我覺得龜叔冇問題啊。咁我不嬲都龜叔㗎啦。主要係點解咧？我內心強大，咪鬧咯。咁唔通我日日都出嚟同你搏咩？我大把正經事要做啦。我邀請大家要做好個場地俾大家玩嘅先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咧。同大家講少少嘢，講咩咧？有線記者咧，你咪話我唔訪問嘅，咁啊今日就同我講翻，咁我就將我啲所有嘅裏邊嘅來龍去脈講俾佢聽，咁佢就覺得好感動，呢個真事嚟。佢話：原來真係好慘啊！有時，咁我話係啊，不過話算啦，我都同情佢哋幾位阿盧善儀、阿柴啦、Iris 啦，佢哋兩位包到好似打下錢一樣啦，爭個豬嘴嘅真係，變咗係受不輻射咁樣樣。咁啊，我又想問下阿 Gary 同阿 Macy， 邊有鬼足知咧？其實我又露樣嘅，光明正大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另外就係咁佢哋就投訴我哋好多嘢啦。咁其實我又都同情佢哋嘅，因為佢哋其實係好導師嚟嘅。其實就算所有導師都係好導師，根本成件事咧，大家都係輸家，冇邊個係贏家。問題就係咩咧？係一個社會問題，因為成個市道好差。坦白講啦，你哋諗下啦，連鎖超市都執笠，華潤堂啊，大家識㗎啦，都執笠啦。好多嗰啲連鎖飲食食肆啊，都執笠。何況我哋小商戶嚟㗎咋？但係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啊？大家要明白啦，我哋就因為唔加人，我哋要行到最尾，我哋要好多學生，我哋學生有成幾百人喺度，有1000幾人喺度。如果我哋真係執咗嘅話咧，呢賺點算啊？咪仲大迴響？而家問題就係、你話我冇出糧啊嘛，我認啊，但係我唔係唔出啊嘛。而家嗱，我哋都冇開翻咧，我哋慢慢會陸續睇翻啲俾錢俾學生嘅。咁啊，但係又咁計喎嗱。咁啊，呢段日子裏邊咧，正就係呢一個人鬼照妖鏡，知點解啊？喺呢幾個月裏邊咧，我感受得到咯。咁啊，邊啲係人，邊啲係鬼，我完全清晰。但係其實咁嘅喺人性嘅表現嚟嘅。咁啊，咁我有分清楚嘅。咁啊，人性嗰集嘅咧，咁啊當然係。我哋會遲啲先出糧俾佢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係嗰啲我哋屬於叫咩咧？叫做負面貴人級數。咁啊遲啲先啦。但有一紮咧就好奇怪嘅，嗰紮人咧就真係冇人性啦。佢哋咧不離不棄，仲要唔收錢幫我教班，仲要受盡萬人唾罵。哇！你真係傻啊！仲幫我的神教班，你咪黐咗線啊！人嘅騙子嚟㗎，鬧到我哋一動都冇啦。跟住嗰班人㗎，真係冇良心啊！但係呢班導師咧，佢哋真係非人類啊！所以咧，呢班導師咧，直頭係簡直唔係人，係神。
喺我心目中，我好感恩佢哋嘅。咁所以呢個導師咧，我會係出得俾佢先嘅。咁所以順理成章，呢個導師出咗先，慢慢，好啦，先再褪到負面貴人啦。咁邊一負面貴人咧？負面貴人就譬如阿 Macy 啊、K 嗰啲，佢成日鞭策我哋㗎。我好欣賞佢哋兩位嘅。咁所以負面貴人一定係喺我心目中係貴人，負面嘅啫嚇。咁最後啦，個個都有一集嘅，譬如係阿盧善儀啦、阿柴、Iris Amy 虛，仲有係Lord Eleanor， 仲有係以前跳舞嗰個靜怡，仲有力高希，仲有一個唔記得咗，Jackie 係啦 Jackie。咁呢個導師咧就因為睇定咗法律程序啦，可能唔好意思啦，咁等法律去處理咯。咁到期先再算啦。但係我又咁講，呢紮導師咧，其實咧，通通咧喺以前咧，我哋 DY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冇同佢哋冇鬧過佢哋，亦都冇兩句，全部都係幾好感覺嘅。反而最衰係咩人咧？係阿 Jessica， 因為呢個導師咧，通通係同 Jessica 好 friend 嘅。阿柴係 Jessica 嘅徒弟 ，Iris 係阿 Jessica 嘅私人班學生 ，Amy 去阿 Jessica 同佢哋同阿 Jessica 就係旅行，仲有 Gary 同埋阿 Macy， 佢係阿 Jessica 私人班學生嚟嘅。呢紮學生今時今日就對翻我哋，我都明白你哋係好痛苦，我都知道，所以最傷心嘅 Jessica， 其實我冇問題啊，我成日都講啦，彼此都係過客，使乜咁認真啫？係咪？我都成日講噶啦。咁所以我而家人嚟噶嘛，其實唔需要咁認真嘅。咁但係唔緊要。咁你話係要嬲啊，梗係嬲啦。點解？我明白，我完全理解。因為呢個時就係大家都係輸家嘅時候咧，我冇嬲大家㗎。所以今次我哋嚟緊5月10號開幕咧，我都好希望邀請你哋所有人都嚟參加。到時想鬧我，咪鬧我咯，即場鬧我。仲有一樣你哋拭目以待喎，記住，因為有線記者咧就話我俾人平反翻，訪問翻件事。咁我話好啊，其實我都唔想理㗎啦，因為我都太做緊正經嘢好唔啦，唔通日日都同你喺度嘈咩？譬如阿 Macy 佢就即刻出嚟就話俾人聽，睇下誰呢單嘢啦，點啊喺個群組度啊嘛，我都知。因為雖然我冇喺裏邊，咁而家就話龜叔俾隻龜我哋，唔通話俾隻豬你咩？係咪先啦？太小學雞啦，唔該大佬，係咪大人嚟㗎嘛？我唔得閒啊，大佬，我做緊正經嘢。咁不過咁啱佢又講開呢件事，咁我咪講俾你聽咯。咁所以點樣都好啦，嗱嚟緊我哋個場地喺翻度㗎啦，俾大家玩嘅，歡迎大家嚟玩翻，試下我哋嘅新嘅瑜伽啦。咁其實所有嘅負面嘅同學，我都歡迎你嚟翻。另外，我希望你同阿 Amy 虛咧，其實咧就可圈可點嘅，因為點解咧 ？Amy 虛佢話晒都跟過我㗎，其實我都對佢有啲傷心，但係佢而家可能真係俾人逼兩山啦，成班話做咪做咯，因為佢而家除咗阿柴同埋阿盧善儀同埋阿 Iris 咧，佢哋係上有線搞啦。另外咧，阿柴同埋呢一個 Amy 虛告緊我哋嘅，告緊我同埋 Jessica 話要告到嚟破產。咁我又想講，其實我都冇問題。如果你真係我能夠可以破到產，或者你哋可以條氣順啲嘅，我願意咯。咁但係又咁喎，因為你破產咧，你需要俾費用㗎。咁所以可能你哋未必肯咯。其實我真係完全冇所謂嘅。咁其次你話你就會鬧啊，你有錢開翻間鋪啊，冇錢出糧。咁你又知唔知我幕後有咩問題咧？有咩原因咧？我哋幕後有人投資㗎嘛。你又唔通我又講你聽咩？好多嘢大家都睇表面，大家可能要用下腦去慢慢觀察咯。最後我想講咧，嗱喺呢件事裏邊咧，出糧冇出糧係錯嘅，係唔啱，我承認嘅。但係成件事你要記住，我哋唔係殺人放火，唔係十惡不赦，希望大家明白。嗱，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傾下偈啦，第2集好唔好啊？